今日咧，我哋咧就打算去 Darlington Provincial Park 嗰度睇英仙座流星雨。不過咧，啱啱落完一場大雨咧，依家咧就收咗雨，睇下一陣天氣如何啦。咁我哋早喺1個半月之前咧，已經要 book 定呢一個 camp 場噶啦，所以我哋預知唔到咧今日係會落雨嘅。但係有流星雨喎。咁我哋點解揀呢一個 location 呢？佢又唔係特別少光害嘅。咁原因就係因為咧，我收工去咧之後咧，聽日仲要返工啊！哎呀，老婆有冇帶腳架？我哋收工就即刻出發去露營啦。佢啱啱收工啫。出發。正。出發。咦？呢度係 comfort zone 喎，一陣 set up 完過嚟沖涼先。呢度就係 Cliffside 嘅114號營位啦，睇到 Lake Ontario 嘅營位係一位難求啊！set up 先。話咁快，我哋就沖完涼翻嚟啦。咁我哋嗱煮飯啦。好肚餓啊！快啲！好好食啊！好味啊，好重麵豉味。哎，我哋而家睇緊呢個英仙座流星雨咧，佢每年夏季都會喺北半球出現嘅。佢係屬於一個高產嘅流星雨，每個鐘可以有50至100粒。最佳嘅觀賞時間係9點至10點，因為個月亮升得唔係太高，佢會喺我哋東北嘅方向出現嘅。啱見到粒勁光嘅流星喺呢度飛嗰度啊！喺咁嘅情況之下，都見到3粒，我哋都算係咁啦。嗰個係咪月光嚟㗎？係啩？但係月亮好似唔係呢個方向喎。嗰個光點咁奇怪嘅，慢慢飛緊又冇聲嘅喎。唔通咁好彩俾我哋見到 UFO？ 明明側邊冇雲，但係佢個光點左右兩邊散發住嘅光好特別。佢好似將啲光向下射，然之後慢慢降落咁喎。好彩佢飛得慢，咁都影得到啫。
好有營養啊！有藍莓、香蕉，有蛋，有 pancake。收隊。咁我哋而家就離開呢一個 campsite，再去返工啦。點啊？你覺得呢個 campsite？個環境好大啦，好多工作人員巡邏，同埋其實都好乾淨嘅嗰度。如果係平日得閒或者假期得閒咧，過嚟露營一晚都 OK 嘅。咁我覺得佢比起之前我哋去 Ottawa 嗰邊一個 Silver Lake 嘅 campsite 咁就爭啲啦。嗰邊咧一樣係有湖景啦，近湖度可以直接行落水嘅。但係呢邊就喺個崖邊啦，就算佢係 Lakeside 嘅營區咧，佢都唔能夠直接行落水啦。嗰邊咧同樣有沙灘嘅，但係嗰邊嘅沙灘個 parking 咧就係免費嘅，大家都可以睇到我哋嗰次喺嗰度食早餐，嗰邊嘅景觀係非常之唔錯㗎。但係呢邊咧佢就要俾錢啦，所有嘢都要俾錢，去 beach 要俾錢。咁呢邊好就好在佢有一個 store 啦，但係佢都係只有15分鐘嘅 parking 嘅。除此之外咧，就係個數量好多啦，夠近市區啦。如果大家都係好似我咁倉促，之前一日要返工，之後一日要返工嘅話，咁呢一個都係唔錯嘅選擇嚟嘅。你可以帶泳衣去游下水啦。如果玩船咧，就建議你 book 多1-2日啦。嚟緊咧，我哋會拍更加多呢啲露營嘅片段嘅。如果有興趣咧，就記得 comment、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 我哋嘅影片啊。拜拜。